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打算坐巴士，就由筲箕灣就去到南區嘅華富村，咁啊去呢個瀑布灣。大家可能會問咧，點解唔搭地鐵呢？地鐵都可以去到南區，咁冇錯，地鐵係可以去南區嘅，咁但係咧就只係去到呢個海怡花園。如果要去呢個數碼港同或者係呢個華富村呢，咁就要轉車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我搭嘅巴士呢，就可以好順利呢，就咁樣去到呢個華富村以及呢個數碼港嘅。今日要搭嘅巴士呢，就係33X。呢一路巴士呢，以前呢，就係上晝同埋下晝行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呢，就改咗啦，可以全日呢都有呢個33X。呢個33X 呢，咁最大嘅賣點呢，就係佢唔經呢個香港仔隧道嘅，佢係行呢個灣仔繞道。咁由北角呢，一路出咗灣仔繞道之後呢，就直接去到中環噶啦。如果呢唔塞車呢，咁呢個巴士呢，就大概係50分鐘到呢，就會可以去到呢個華富村噶啦。另外佢係會經呢個瑪麗醫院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東區嘅人呢，咁就東區醫院當然方便啦。咁但係有啲症呢，就需要去瑪麗醫院嗰度睇嘅呢。咁呢一路巴士呢，就比較方便少少。巴士呢嚟到北角呢，咁佢就會喺呢個糖水道嗰度呢，就穿返出去東區走廊，然之後呢，就直接落呢個灣仔繞道嘅。而家經過呢度呢，就係已經結咗業嘅新光戲院，咁人去樓空啊。另外對面嘅酒樓呢，同埋新都城百貨公司呢，都已經結業，香港嘅經濟呢，就真係令人唏噓啊！巴士呢，就由糖水道呢一度呢，就穿出去，出返去東區走廊，咁好快呢，就會入呢個灣仔繞道，咁就跟住就已經到中環㗎喇。巴士呢，就要由呢個位置呢，就連 cut 3條線，咁樣去灣仔繞道嗰條線嘅。咁你話如果塞車呢，你要咁樣 cut 線法呢，咁其實嘅時間又會耐咗啲嘅。當然我而家搭嘅時間呢，就係一個唔繁忙嘅時間嚟嘅。平日嘅12點零鐘咁入呢條線呢，就都相當順利。由北角呢，就嚟到中環呢一度呢，就大概行咗8分零鐘。面前呢，就見到林士街停車場同埋呢個信德中心啦。33X 呢，就將會由呢個西邊街呢，就轉上薄扶林道，行晒成條薄扶林道嘅。喺幾廿年前呢，咁就曾經都喺呢一度附近呢都工作過嘅。但係而家呢，就實在已經變到都面目全非啊！即係好似面前嗰個係西區裁判處呢，而家前2年呢就好似已經停用咗㗎啦。而家唔知改咗其他嘅政府部門喺度工作緊。經過第一街啦、第二街啦，上到去呢個第三街。嚟到呢度呢，就係聖安多尼堂啦。呢度呢，就冇乜點變，除咗啲高樓大廈啦，後邊一啲呢，就係聖類斯小學。
跟住呢，就嚟到呢個瑪麗醫院。瑪麗醫院呢，就同幾廿年前呢，就都改變咗好多，咁啊擴建咗好多醫務大樓啦。畢竟香港嘅人口呢，就不斷上升啦，同埋老化啦，咁醫療嘅需求呢，就係十分之大嘅。過咗瑪麗醫院之後呢，就嚟到呢個中華廚藝學院啊。之後呢，就會轉上去置富花園嘅，然後呢，就由置富花園呢度呢，就屈翻落去呢個華富村。我呢，就唔會搭到去數碼港嘅，因為呢架巴士呢，佢嘅總站呢，就會去到呢個數碼港。咁但係我今日呢，就只係去呢個瀑布灣睇瀑布嘅啫。陣間會落車。面前呢度呢，就已經好大隻字咁睇到華富村三個字啊！我全程由筲箕灣開始就嚟到呢度呢，就總共用咗54分鐘，都相當之快啊！華富村呢，就係全香港最富有嘅屋村，亦都出過好多名人。呢個屋村呢，最出名嘅呢，就係無敵嘅日落景啊！佢嘅好多層樓呢，都睇到呢個無敵嘅日落啊！如果有鹹蛋黃嘅日子呢，就真係正到痹啊！雖然而家呢，就個個都話華富村呢，就係有錢佬屋村，但係人哋都係經過好多年嘅努力啊，先至有咁嘅成就嘅。正所謂各有前因莫羨人啊！而家呢，就睇到佢下低呢，就係街市。不過今日呢，就唔行街市啦，今日呢，就會沿住呢個瀑布灣道一路行落去，咁就睇瀑布。嚟到呢個瀑布灣公園，見到呢啲藍色嘅欄杆呢，其實就好快到㗎啦。差不多呢，就到呢個瀑布灣嘅瀑布啦。聽到少少水聲啊！喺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隱約仲見到條瀑布。不過喺側邊嚟啊，要行落啲呢，先至可以正面望到條瀑布。嚟到呢度呢，就有個警告牌。但係呢啲人都唔理佢噶啦。照擒落去。雖然佢鎖咗呢，但係有條樓梯仔行落去嘅。而家呢，就同大家睇下啲航拍片段啦。
好啦，今日搭33號 X 嘅巴士嚟到呢個瀑布灣嘅視頻呢，咁啊亦都要結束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個視頻呢就可以再見到大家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